Hi guys，歡迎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 Carmen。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又係開箱啦。咁話說呢，係咪前幾日呢都唔係啦？我之前呢，就去咗冒險樂園玩嗰個推寶石嘅機，亦都係我好耐冇玩嘅機啦。咁為咗啲乜嘢？就係為咗噔噔噔噔，就係佢啦。咁我就同大家一齊開箱下呢個森林家族雪糕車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哦，係咁樣，佢有個長幾嘅，但係個長幾我應該都，我諗我唔會要啩，唔知咧。跟住佢有本 leaflet 啦。咁首先咧，佢有一個嘅雪糕嘅嗰個晾雪糕嘅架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咧呢個雪糕咧其實幾特別嘅，佢係可以咧你自己去吸上去㗎啦。咁佢係一個好細嘅 cone 啦，佢就好多球嘅雪糕，咁你就可以咁樣吸上去，就係自己吸嘅。又或者咧，佢有一個呢個筆筆，咁你可以咁樣咧，咁去吸上去都得，冇錯。然之後咧，佢仲有好多款啦，然之後亦都有啲嘅朱古力牌啦。有啲朱古力牌，然之後咧，咁咧呢啲嘢咧，你就可以卡喺架車度啦。而架車咧就會有一個雪糕，然之後咧佢呢度咧係有一個嘅晾雪糕嘅嘢嘅。咁但係佢有條橡筋，我就陣間拆啦。之後咧佢架車咧 overall 就係粉紅色心形款，個轆咧都係喐到嗰啲嚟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呢，佢車尾就係一個兔仔樣啦，入邊就係咁樣嘅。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同大家開箱咗呢個非常之愛嘅森林家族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